嚟到山海關老龍頭景區遊客中心啦。咁頭先有個牌咧，寫住呢度係5A 景區啊，5A 景區啊，梗係5A 收費啦。咁啊，睇下佢嘅收費點樣先。好，遊客中心票就買好啦。60蚊一張全票，30蚊一張半票。真係幾貴，預計都冇乜特別嘅，不過係個長城入海個位就係睇呢啲嘢嘅啫。60蚊咧，其實就唔值嘅，不過值啊，值在佢個歷史意義。好啦，入咗嚟啦，繼續往前，寧海城。經過個城樓咧，就係呢啲好靚嘅龍爪槐樹。呢邊係馬道，呢邊人行。好，往上繼續行。就喺呢度啦，入海石城。好，繼續行。個個嚟都話睇晴海樓，晴海樓有咩特別呢？似乎都冇乜特別。好啦，入海石。點樣入法啊？呢啲景區都係流流地。好啦，我哋2個人90蚊又飛咗啦，冇嘢好睇嘅。基本上咧，入嚟幾幅相，15分鐘就行完啦。不推薦景區。老龍頭，名不符實，長城第一墩好睇啲啦，一啲氣勢都冇。呢度啊叫靜老台，明代嘉靖44年興建。前面呢度咧海神廟，我哋就走啦，睇完啦，冇乜好睇，做完水魚，走啦。今日真係失策，我點解會買票入嚟嘅咧？真係失策。以我嘅個性係唔會買票入嚟呢啲地方㗎嘛。真係蠢咗，蠢啊！自己都話自己蠢。行呢啲咁嘅景區嘅，出口又話指住180米，轉到嚟呢度咧又800米。根本上咧引誘你哋入嚟係咩咧？呢啲玩呢啲嘢，沙灘車啊、卡丁車啊、兒童遊樂園啊咁樣。個景區出口咧指咗90次都指唔到出去，最討厭呢啲景區。唉，真後悔入嚟。貼錢買難受。沿路行，咁你行過啦，啲細路仔想玩啦，咁又放低啲銀兩玩下嘢。呢啲咁嘅設計真係，行過嚟1公里都行唔到出嚟出口。Crazy， 又景區出口啊！指嚟指去都指唔到出去。
行嚟行去都行唔到出去。又指去景區出口啦。頭先指景區出口，距離呢度咧300米啦。呢度又指景區出口，有130米。頭先嗰個過嚟又行咗百幾米，呢度又話130米。終於見到有個閘，唔知係咪出口啦？係啦，景區出口啦。哇！個出口行咗1.4公里出嚟，黐線！唉，行到過嚟1.4公里，我計住步。唉，沿路行咧，基本上係400米唔使行出嚟，沿路返回仲好。呢度仲複雜。係啊。咁你呢度行翻過去停車場咧，又一排行嘅喎。啊，點起出嚟咧就係咁啦。由呢度出嚟真係笨，唔好聽佢點話景區出口啊，沿路返回仲好啊。喺入口嗰度出去。啊，行落嚟呢度又係一條買嘢嘅街，商鋪。唉，所以話咧。呢度唔好食嘢啦，唔好買嘢啦，慳翻錢。梗係啦，咁貴嘅門票點會嚟消費啊？我哋就唔會消費啦。你免門票，我喺度食餐飯。最重要係嗰張門票入去係唔抵啊嘛。係啊，我哋講過㗎，5A景區係唔入㗎嘛。啊，唔記得咗添。5A景區就5A價錢，冇5A嘅服務噶嘛，梗係冇啦。所以真係呢啲咁嘅景區都話5A。終於行翻嚟停車場，呢個景區嘅啲設計真係唔得嘅。離開嗰時要行1.4公里，一啲都唔人性化。為咗做生意，為咗你兜過去嗰度。可以玩遊戲買嘢，設計到咁樣。啊，我啊覺得唔值啦，個人觀感啊，其他人唔知，呢個係我個人觀感。你好，嚟到秦皇島，啲旅遊景點啊真係麻麻地啦，但係食嘢啊真係 very good 啊！鮑魚汁飯。老醋海戰、乾炸海魚，呢個魚真係唔錯，幾好。唉，嚟返秦皇島有少少成功感啦，揾到啲好嘢食。啊，呢間鋪頭咧主要就食呢一個海鮮大餃子啊！熱辣辣，睇落都好正啊！試下咪真係咁正先。裏邊係韭菜、豬肉餡，有隻蝦，幾好味嘅。